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葉偉倫兒童行為治療師。今日好高興咧，又喺度同大家分享一啲育兒嘅資訊。今日咧想講一講可以快速令小朋友冷靜落嚟嘅方法喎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家長見到小朋友咧有啲負面嘅情緒，例如嬲啊、發脾氣啊，或者好唔開心嗰陣咧，咁我哋咧都好想快脆啲息事寧人。你唔好咁嬲啦，會責備佢，有時會鬧佢，你即刻同我收聲啊！1、2、3，命令佢。甚至有啲咧會講下道理，我哋做人唔應該咁㗎，應該冷靜啲。但係通通呢啲方法咧都唔係咁奏效喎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原來正正同我哋嘅腦部結構好有關係嘅喎。咁如果我哋認識咗腦部結構咧，對我哋管教孩子咧係相當之有幫助。咁你會問啦，哇，個腦咁複雜，點認識佢哋啊？我哋只要認識2個部分就得㗎啦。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叫做杏仁核。Amygdala 喎，咁就有2粒，正正喺我哋後邊呢一個地方嘅。咁杏仁核有啲咩作用嘅咧？就係當我哋受到驚嚇啊、威脅嘅時間咧，佢會發出一啲信號，令我哋咧可以攻擊或者係逃避嘅。杏仁核咧係反射作用嘅。而另外一個部分咧就係叫做前額葉皮質，就喺呢個位置嘅 prefrontal cortex 啊。咁呢一部分咧係有咩作用嘅咧？就係可以令我哋有冇彈性啦，諗唔諗到人哋諗啲乜嘢咧？即係有冇同理心咁樣。但係正正呢個杏仁核同 prefrontal cortex 呢2部分咧係不能夠同時運作嘅喎。咁 prefrontal cortex 咧，小朋友由2歲要發展到20幾歲先完全成型，先可以聽得到你講嘅道理，先至可以諗到你諗乜嘢啊，你啲感受嘅喎。哇！原來佢哋大部分時間就係俾嗰2個杏仁核控制住，所以你見到好多小朋友點解成日咁多 emotions 嘅？點解成日咁易猛嘅、咁易發脾氣嘅咧？正正就係呢個原因啦。咁問題就係嚟啦，好重要啦。咁我哋點可以令到佢 Amygdala 熄燈啊？嗱，好重要呢一樣嘢。我哋要令到佢 Amygdala 熄燈嘅方法咧，就係幫個小朋友講佢嘅 emotions 出嚟喎。尤其是當小朋友有負面情緒嘅時間咧，作為家長要幫佢講出嚟。譬如你話我見到你好唔開心喎，哇！我見到你好失望、好傷心喎。因為當你一講咗、一形容咗佢呢個感受咧，佢嘅前額葉皮質就會輸送一個安撫嘅訊息落去佢嘅 Amygdala 杏仁核，令到個杏仁核即刻熄燈嘅。嗱，呢個方法係非常重要。記住，當佢哋有情緒問題嘅時間咧，情緒一嚟到，家長係要幫佢講佢嘅情緒出嚟，咁佢嘅 Amygdala 就會熄燈。嗱，千祈唔好調翻轉，見到佢有情緒，講你家長自己嘅個人感受。哇！我真係好嬲啊！你咁樣咧係好唔啱啊！我覺得好嬲，千祈唔好喎，因為你咁樣只會刺激到個小朋友 Amygdala 更加反抗。所以咧，我哋喺管教小朋友第一步咧，唔係管佢，唔係教佢，係 connect 咗佢 emotion 先 connect 再 redirect， 好似教收音機咁樣，你 tune 啱咗佢嘅台 ，tune 啱咗佢嘅 emotion 表達緊啲乜嘢，先至再同佢講道理嘅。大家不妨試下呢個方法咧。